而家又打第二次啦，啱啱下就咧係啊，見到第一把係冇豬嘅，係啊，頭先啊仲勁啊，心豬都冇啊，屌你！唉，哇，真係〜點知打啲嘢唔關事啊，大佬，緊要係隻嘅啫，係咪先？真係，唉，過咗呢版啊，一天都光晒啊，俾次機會啊，有課金嘅。乜？望清楚啦。嚇！嚇！嚇！真哇！係咪真係唔知知仆街啊？屌堆輪，啲撚碌硬膠啊，殺我！哇，30幾萬打嘛，好嘢！第3版啊，我冇睇啊，有正常的東西啦，把它打爆就對啦，它不死就用石頭把它救死就好啦。打爆它就好啦，別管這麼多啦，後把手都唔撚插啦。勇猛！竟然去到第4版噏石都冇食過，係咪勁抽？嚇！哦，好彩打唔死，好彩啲骷髏頭冇着燈嘅啫，真係。同我懟冧佢啦，無謂理咁多啦。屌！咁啊真係食食啦，食啦，係下一版有咁多消除咁多技咁多人嘅。目前狀況係咪都俾佢打死咗恐防？跌啦跌啦跌，大佬 B 對你不薄啊，係咪先？都係嗰句啦，我真係有課金㗎，有一些小利益我好嘛？咦？咁真係〜一股蠻勁衝上去啦！我哋唔理啦，衝啊！衝啊！係要打爆鳩先！衝啊！打啊！跌啊！跌啊！仆街啊！唔好再玩啦，冚包散啦，食石頭啦〜
對我好定壞咧？真係你燒我做啲嘢又開心又痛心，難得8個槍，唉，咁就搞成咁啦。嚇？啱冇嘢打爆㗎。咁即係點啊？骷頭啊，大佬！俾下面好嘛？我都待你不薄啊，係咪先？真係，冇理由呢班死啊，係咪先？真係有啊咁，沒事啊。唉，良心企業。緊我頭先寫嘢話我良心企業頂啦，哇哈哈哈！良心企業俾我打爆啦！我唔一個聽，喂，良心企業，良心企業，真係俾我打爆佢，唔該，打唔爆？係啊，仆街，一鼓作氣衝啊！唔好咁啦，好嘛？真係，哇！跳唔喐嘅大佬，嚇！屌你老母！哇！嚟打賓州啊！一齊打賓州啊！照食啊！同你講啊，同你講啊，唉！你仆街啊！良心企業，心你啊當狗吠仆街啦！好地真係，好地唔得嘅，係要逼人買石㗎咪使。唉，冇買啦，乜嘢都冇啦，仆街啦仆街，一齊死啦算啦！唉，屌你老母臭閪！我真係好想講粗口啊！食撚死你！食撚死你仆街！跟住啃唔落啊！哇！你受唔受得起啊？屌你老母臭閪！唉，真係良心企業咧，死撚咗去邊啊？屌你老母！唉，亞洲電視香港良心啦，而家咁樣啊！
爆炸啊，大佬！哇，果然是蓝星电视啊！真的操你妈了！果然是蓝星电视，蓝星电视，蓝星电视，我们支持你。蓝星电视，我们支持你。哎，果然是蓝星电视。操你妈的！看你表演呢，看你表演了嘞！作動啊！800幾萬啊，大佬啲！哇！你咁多老閪都搞唔掂啊！有備無患啊！而家仲有燃氣技爆啊！我同你講啊！已經係單爆，哇！嚇得我啊！收工。